呢個樟木油啊，樟木油你哋有冇用過啊？嗱，呢個就係樟木油，知冇知啊？呢個係樟木油啊，一支公邊度飲茶係嘛？一支公就一支公去飲茶咯。係啊，一支公就一支公去飲茶得噶嘛。你使同邊個去啊？你係過嚟廣州同我去咯。你哋有冇用過樟木油啊？樟木油係我哋以前由細到大，由細用到大噶吓。龜佬你有冇用過？以前有冇生過虱乸？你哋以前有冇生過虱乸？啊，落大雨喺屋企玩抖音係咪啊？我同你講，樟木油啊，好使啊，乜嘢都啱個。呢啲咁噶，呢啲咁噶，龜佬。嗱，你個龜腳啊，樟木油啊，如果你個龜腳咁樣噶，呢啲位置，哎喲哎喲噶，你倒啲樟木油落去，倒喺手心嗰度，你咁樣執，知嘛？翻風落雨啊，天氣變化，翻風落雨噶，你又咁樣執。知冇知啊？邊度哎喲哎喲你就搽下邊度。嗱，抽㗎，抽咩筋啊？好似阿龜佬咁個抽個，你就咁樣。你搽上去一陣間佢就開心。樟木油呢啲咁㗎，呢啲尖㗎，啊呢啲咁㗎。你邊度哎喲哎喲，你又搽邊度？哎喲，老爺車，好耐都冇見你咯，喺度。阿中山佬，知唔知啊？嗱，樟木油，係即係好似阿龜佬咁樣抽筋㗎，晚黑瞓覺呢度啊！抽來也抽去，知嘛？抽來也抽去噶，你就倒落來，嗱咁樣啊，知嘛？咁樣噶，嗱呢啲啊，呢度位置，哎喲哎喲噶，係啊，係喎。你嗰隻中山佬啊，你都冇咁蒲頭，你俾人哋俾靚女追數咩？啊，冇夠膽蒲頭講。嗱，阿龜佬你個師傅來咯，阿教授來咯。嗱，教授來啦嚇，順德教授啊嚇，可以試，可以俾你哋試㗎嚇。啊，你哋收到啱使個，啱使嘅你可以留低。哦，你買咗我個樟木油係咪啊？係，冇錯，係你收到。阿五妹，我同你講，個包粉呢包係紅花嚟㗎，唔係粉啊，紅花嚟㗎嚇。你就係咁樣倒落個樟木油嗰度去，係啊，你打開佢，直接倒落去就得㗎啦。直接倒落去，你浸個時間越長越好使，知嘛？浸個越長越好使㗎。佢唔過期㗎，啊！樟木油咧，你搽嘢嗰陣時，搽手搽腳咧，你冇搽喺手機嗰度喎，搽喺手機嗰度啊，啪啪聲響個嗰張膜都啊，佢個能量好大㗎。你將個包紅花啊，將呢包紅花你倒埋落去浸，啊，浸個時間越長越好使㗎。多謝晒中山佬。收到第一時間咧，你就聞一聞個味道啊！你咁樣聞一聞佢，聞一聞個味道嚇。順德大佬，早晨啊！你聞一聞個味道。如果屋企有泡沫嘅，你倒幾滴泡沫，倒幾滴樟木油落去泡沫嗰度，泡沫都會爛個。啊！我冇講大話個，你可以試下倒落泡沫嗰度。
啊，佢會爛㗎泡沫，知冇知啊？多謝晒啊，順德大佬，多謝晒，多謝晒順德大佬。做乜你呢個號又另外一個號咩？順德大佬，嗱呢個係張木油。